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滑嘟嘟，今日我就想同大家介紹我屋企嗰啲公仔啦，就係呢一度，啲公仔擠到好亂啊，有時周圍劈啦，咁嗰啲呢，我就揾得翻就介紹啦。好啦，咁而家開始介紹。好啦，咁首先呢，就係、等陣先，哎呀，等陣先，哎呀！算啦，擺喺度。咁第一隻呢隻小丸子，呢隻兔仔嘅小丸子，我唔係好記得喺邊度買啦，係咯。而家都冇攞呢隻公仔玩，因為呢，我而家唔係好玩公仔，但係我有玩少少，例如小河嗰啲。好啦，呢隻啦，呢隻胡迪，佢真係有個咩嘅？即係佢真係還原翻啦，反斗奇兵嗰個啊，仲有拉多次。我都忍唔住笑啊！救命，好好笑。係啦，唔知大家有冇睇嗰套戲呢？好啦，拎個一 pair 出嚟啦！唔知大家有冇玩隻 game 叫做《薩爾達傳說》呢？呢隻叫做林克，呢隻就叫做薩爾達，佢哋係一 pair 嘅，係啦。係啦，佢哋係一 pair 嘅手，所以佢哋係唔可以分開，所以佢哋係一齊住嘅，係啦。哎呀！跟住呢隻啦，馬仔，我記得呢隻馬仔呢，好似喺日本度抽㗎，係啊，好幾得意嘅。佢後面呢，仲好毛毛㗎。嗱，仲有啦，嗱呢隻啦，玩住女朋友嘅阿愁啦。幾可愛嘅，幾似我同學嘅，係啊，幾得意嘅。嗱呢隻啦，柴犬狗狗，幾得意嘅。呢隻啦，呢隻就係間諜家家酒嗰隻彭德啦，係啦，好可愛嘅，好攬㗎。OK， 仲有呢隻啦，呢隻係我幼稚園畢業嗰隻公仔嚟嘅，係啊。似唔似我呢？都幾似喎。佢係咪特登嘅呢？我都唔記得咗啦。嗱，泥豆子啦，好可愛。呢隻 Hello Kitty， 我都唔知介紹到去邊。有隻蝴蝶結啦，原本係米妮用嘅，即係呢隻用嘅，係啦。但係呢，佢自己甩咗，所以就有時咁樣咯。係咪好靚呢？仲有皮卡丘呢隻呢，喺日本 Pokemon Center 度買嘅，係啊，幾好，幾靚㗎。我哋屋企太多公仔啦，有啲都唔知擠咗去邊啊，周圍劈啊，搞到我都懶得攞啊。介紹住咁多先啦，好啦，如果大家鍾意嘅話，記住 like 啊，拜拜。